好，大家好，今日係3月22號星期三。首先要多謝大家抽空出席我哋今次嘅 hybrid event 啦，因為啱啱同其他 customer 都講過下，今天係Google Cloud 使我哋第一次做呢個hybrid 嘅 event，咁所以今天喺 online 我哋 Google Meet 上面亦都有唔同嘅 audiences 喺度，同樣同我哋一齊參與今日嘅 event。咁今天我哋主題其實就相對都比較特別嘅，就係我哋揀咗 event 呢個 topic 就係講緊我哋 digital marketing 嘅 trends。咁呢堆 trends 其實你問我都覺得係一啲我哋之前少 address 嘅 topics 嚟，咁所以今天好想借助首先我會分享少少 Google 嘅睇法啦。另外就係我哋亦都請咗我哋嘅 partner Amasis 嘅 specialist 同我哋分享佢哋 hands on 點樣幫大家做到呢幾樣嘢。咁就事不宜遲，我直接開始啦。因為 online 嘅同事同學們就慢慢繼續入嚟，咁我就唔等啦。咁首先就今天都講下少少 agenda 先，咁就係啦，我哋會分我首先就會分享少少 Google 嘅睇法啦，點樣幫助大家可以利用到大家 collect 翻嚟嘅 data 啦，去攞到 insights 同埋做得更加好你嘅digital marketing。咁另外就會交個時間，就會俾Amasis 嘅 specialist Lobo 啦，同埋 Gerald 去同大家分享下佢哋點樣做到，或者佢幫佢哋嘅客人係點樣做嘅。咁之後當然啦，我哋都會留翻時間就去我哋亦都準備咗茶點嘅，陣間都可以完咗呢個可以 stick around 繼續一齊交流下咁樣，咁嘢飲都可以隨便攞，咁就 start with 係啦sorry 我應該出呢張 slide 先，咁就我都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我叫 Freddy， 我係 Google Cloud 香港 team 嘅sales team 嘅其中一員啦。咁我自己負責嘅 segment 多數都係 digital native 嘅 customer， 咁所以可能在座有啲已經係我嘅 customer， 不過亦都今天因為個 topic 唔同，可能在座嘅 persona 可能有啲係 marketers，咁就可能少啲認識，咁所以今天都好想同大家交流多啲啦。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用翻呢個 QR code 同我 connect 嘅，咁裏面都有我唔同嘅聯絡方法㗎啦。咁就係咯，咁所以你even LinkedIn 其實我都係用緊呢個 handler， 所以大家都應該容易揾到我嘅。咁我會preface 今日嘅 talk with 少少就係 Google 點睇呢件事啦。咁首先因為近年嚟講，其實我哋都見到喺市場上又好，或者係政府嘅 regulation 上面亦都有唔同嘅改變啦。我哋 namely 分咗兩邊啦，一邊就係講緊係法規上面嘅改變啦，另外一個我覺得比較叫做我覺得係 significant 啲嘅咧，就係我哋 technology 方面亦都會改變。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就係喺 Safari 或者係其他平台嗰啲就已經早一段時間就應該開始 ban 咗 third party cookies 呢件事啦。咁而其實 Chrome 都已經 announce 咗將會嘅，咁理論上嘅時間係2024年嘅，咁所以都仲有少少時間，咁但係我哋可以預料嘅咧，就係嚟緊我哋as marketer 又好，或者我哋做 content provider 嘅時候，你 collect 到 cookies 嘅expectation 係冇乜㗎啦。咁所以我哋就要點樣？我哋 as 一個 marketer 點樣去轉變咧？咁我哋 Google 都有啲睇法。咁我哋同 BCG 亦都做咗唔少 research 嘅。咁今天 present 嘅都係一啲abstract of 嗰啲 result 嗰啲 research 啦。咁就係啦，啱啱提過啦，就係我哋 expect 就係 user level 嘅 tracking 或者 cross site 嘅 tracking， 其實只會越嚟越少方法做到，因為其實 privacy 對所有 consumer 嚟講都緊要。我哋在座 as a individual 其實都好重視呢件事啦，所以點樣做到嚟緊比較 personalized 嘅 marketing 或者 targeted 嘅 marketing， 但係又唔會 violate 呢啲privacy 咧，咁係Google 都有唔少嘅睇法嘅，咁陣間會 share 啲。但係同時間其實我哋啲 research 亦都 show 到其實 customer 亦都 expect 緊其實我哋做 promotion 又好，做 marketing 嘅時候，其實都 expect 緊一啲 personalized 嘅 experience 噶嘛。咁我哋根據數據嚟講，其實係講緊係我哋係有多過一半嘅人其實都係 expect 我哋啲 marketing 開始唔係再 blindly 咁樣轟大家啦，其實係一啲 personalized 嘅嘢。咁而點樣喺呢啲有 privacy 嘅concern 底下做到呢啲比較稍為準確或者 personalized 嘅content咧，咁就係Google 加埋今天我哋 partner 可以做到嘅嘢。
咁正所謂即係都係有危有機啊，其實，所以喺今天呢個新世代點樣做到 marketing 咧，其實就亦都係我哋自己都要跟住去叫做 transform 啦，或者去 pivot 我哋嘅重點啦。咁就其中一個我哋都好重視嘅就係 build trust with 你啲 customer，其實都係好重要嘅。所以香港我哋都仲係好重視呢件事啦。我哋亦都唔會做宣傳，但係犧牲大家嘅 privacy。咁所以呢件事亦都係一個我哋 branding 其中一 part 係重要嘅。咁就Google 咁睇法咧，就係話我哋有3個 step，一個 framework 可以俾大家一個 reference 俾大家可以去 follow 下嘅。咁第一件事就係點樣 build 你個 platform 係 ready for 一啲data driven 嘅analysis 啦。點樣可以 collect 到啱嘅 data 啦，或者點樣可以activate 嗰啲 data 咧，其實就係今天成個 talk 嘅重點，所以我都會慢慢講少少嘅。咁就我哋嘅睇法就係好重要，你as marketer 又好，或者你擁有你嘅 data 嘅時候，你一定要 be ready 去做一個 foundation for 呢啲 first party data。first party data 其實現在呢個年代其實已經係變咗做你公司嘅 assets 或者你啲客人嘅 assets 啦。呢樣嘢係絕對需要有啱嘅 governance 啦，係有需要你 be ready 去 scale 啦，同埋be ready 去分析佢哋。咁 Google 亦都好有心得，因為 after all 其實 Google 自己都係間 data company 嚟嘅。咁就另外當然啦，今天可能好多在座好多公司都已經有自己 mobile apps 啦。另外一個課題就係點樣將你嘅 web 同埋 app 上面嘅 data 連得埋一齊，亦都可以draw 翻啲 insight 出嚟咧，亦都係一個幾重要嘅課題。而我哋嘅睇法咧，就係我哋亦都有唔少嘅 tools 係已經 design for mobile and web 同時間俾你 collect data， 亦都有方法 unify 到嘅。咁就係啦，呢度我都特登擺翻 logo 喺度，有樣嘢叫 Google Analytics，but 叫做 for Firebase 嘅。咁呢個係專責 for mobile apps 嗰方面嘅。咁亦都當然啦，另外一件事就係第最右手邊呢個格仔咧，重要嘅就係因為在座各位其實最緊要係知道自己要 collect 啲咩 data， 嗰啲 data 係咪真係需要 collect？ 咁呢個今天我hopefully 你今日之後會知多咗。咁就first party data 呢個 foundation 點樣做咧？喺 Google Cloud 嘅角度，其實就係好簡單地幫大家，可能成日聽個 terms 就叫做 CDP，Customer Data Platform。咁就亦都係可以如果你公司係有咁嘅夠能力去 maintain 個 platform， 其實就可以 enable 到一啲360嘅customer views 啦，可以做到好多可能 customer segmentation 啦，或者係一啲甚至係 prediction on 佢哋 behavior。咁呢樣我會留待 partner 陣間去講多啲。咁就係啦，啱啱提過大家collect data 還 collect data， 唔係為 collect data 而 collect data 嘅。咁其實最緊要就係你要知自己想 achieve 啲咩。咁今天希望喺呢個 talk 之後會去 trigger 到大家諗你嚟緊嘅策略係點樣。咁就當然Google Cloud 亦都係一個我哋叫做好 mature 嘅 platform 俾你去做呢件事。如果近排可能一啲 hot 啲嘅 topic 就係講緊可能 AI 或者 ML 嘅application on 你嘅 data 咧，其實我哋亦都係一個擅長嘅位。咁陣間都會有啲 demonstration on 呢件事，就係話點樣可以係once 你 data collect 好啦，擺喺個 centralized 嘅地方之後，點樣可以好快或者好容易地即刻 tap into ML 嘅 capability 咧？陣間 Amasis 嘅同事們都會 demo 嘅。咁就啱啱講過啦，你 build 咗 foundation 之後，其實另外一個位在座各位好緊要嘅角色，亦都係要諗點樣去 measure 嗰堆嘢，或者點樣用嗰堆嘢。咁就亦都係一個重要嘅課題。而我哋咁睇咧，就係machine learning 唔可怕嘅呢件事。machine learning 係絕對幫到大家揾一啲 human 未必 observe 到嘅 insight 出嚟。咁所以once 你做好咗啱啱嗰個 data foundation 之後，你就可以tap into ML， 可能會揾到一啲你之前諗都未諗過嘅 insight 出嚟嘅。咁就 hopefully 有一個對大家一個 net new 嘅叫做新嘅 feature 或者 capability 咧。跟住亦都你會見到就係我哋 keep 住都會講話 Google Analytics 啊，或者一啲我哋本身已經有嘅用具幫你做好你嘅 checking 啊咁樣。咁所以做好呢幾樣嘢之後，我哋都幾有信心你可以好快速地已經用到 machine learning 嘅capability。咁就最後當然就係我哋篩選到一堆嘢出嚟啦，分析到啲 insight 啦。咁點樣 action on that 咧？咁就係要靠一啲
我哋叫做點樣 activate 嗰堆 insights 啦。咁就呢度我就唔班門弄斧，我會留俾阿 Amasis 講多啲嘅。但係最主要其實都係去幫大家 be smarter、be more intelligent 嘅marketer。咁所以喺成個框架底下，其實 Google Cloud 亦都有唔同嘅resources 或者 services 已經 ready 㗎啦。不過就係當然係一定要夾翻一啲我哋叫做有經驗嘅 partner 先至去 deliver 到。如果唔係就變咗，唔係話大家做唔到，但係可能係時間上我哋可能要用長啲時間去研究。咁所以今天點解要揾 Amasis 喺度咧？就係想佢同我哋分享多啲點樣做到呢件事。咁就所以我嚟緊嘅時間會交俾阿 Lobo 同埋 Gerald 啦，咁佢哋兩位都係比我更加專嘅喺呢方面，咁所以佢哋會 share 下啱啱講嗰幾樣嘢，咁主要都係圍繞住三大趨勢，我哋覺得就係緊要嘅就係 data driven 嘅 marketing 點樣做咧？第一件事就係 mobile data 你都要 capture， 因為現在嘅mobile 嘅devices 嘅數量越嚟越多啦，我哋人亦都繼續 stick with 我哋電話更加多啦。跟住另外就係講緊360 view 呢樣嘢點樣做到啦。跟住當然就係點樣去融入多啲 AI 或者 ML 嘅 capability 喺你哋做緊嘅 marketing activities 上面。咁就事不宜遲。我交時間俾你啊！咁我會 meanwhile 我會 stick with 喺嗰個chat room 嗰度嘅，所以如果 online 嘅同學們咧有問題嘅話，都可以用我哋個 Q&A 嗰個 button 去發問啦。我哋之後喺 event 喺今天 sharing 之後都會一次過 address 嘅。咁就如果有啲問題我即時答到，我都會喺 chat room 上面答嘅。咁所以就stick around 啦。唔該晒 Lobo。大家好啊，咁我叫 Lobo 啦，咁就係from Amasis 嘅，咁我哋係一間 digital marketing 同埋tech IT martech 嘅公司嚟嘅，係啦，咁首先進入我哋講嘅內容之前咧，咁想同大家玩幾個有獎嘅問答遊戲啊，咁就想問下大家幾個問題，睇下你哋如果知道呢啲答案嘅話咧，我哋同時就會有一個100蚊嘅 coffee 嘅 coupon 會俾翻大家嘅，係啦，咁首先第一個問題咧，知唔知道大家用緊嘅頭先阿 Fatty 有 mention 過啦，呢個 Google Analytics 實在好緊要啦，喺呢一個喺 marketing 上邊，相信大家如果係 marketer 嘅話，應該都唔陌生噶啦。咁但係大家用緊嘅譬如可能 universal 嘅analytics， 大家會知唔知道佢幾時就會sunset 咧？有冇朋友係現場嘅知道？有位同事，有位同學仔。係啦，6月30係今年嘅6月30，係啦。咁去到7月1號咧，其實 GA3咧，或者我哋叫 UA 啦，其實就唔會再收 data 噶啦。咁係麻煩啦 ，Anna 可以俾個 Q 翻佢。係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大家已經係 migrate 咗去 GA4，咁而 GA4佢哋嗰個data retention 嗰個 period 最長可以幾耐咧？有冇朋友仔知道呢件事？佢唔同 UA 往係可以收集可能係無限時嘅 data， 咁但係今次咁嘅 GA 咧，其實係有 retention 嘅 period 嘅。佢嘅 data 可以擺到幾耐咧？有冇朋友知道啊？冇得揀啊！俾3個。好啊，有3個 option 啦，一個就係2個月，一個係14個月，一個就係36個月。14個月。係唔好意思，呢個就係現場嘅環節。14個月。係啦，冇錯係14個月嘅。咁換言之咧，過咗14個月之後咧，其實 GA4 咧佢就唔會再儲呢個 data，咁所以 storage 都好緊要。係啦，咁其實頭先前面嗰位女士佢都有答到嘅，都可以俾一份獎問佢。我頭先都聽到佢有答到，係啊。喺中間。好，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進入今日嘅環節啦。咁頭先阿 Freddy 咧，其實就有 mention 過mobile 嘅 data 好緊要啦，亦都 cookies 喺今天亦都係一個趨勢啦。咁頭先 Freddy 有 mention 過嗰啲 privacy 嘅 concern 啊，或者係啲policy 嘅嘢咧，咁我就唔再講啦。咁但係喺真係做一啲 marketing campaign 上面咧，有啲咩實質嘅影響咧？其實好重要嘅影響咧，就係你揾唔翻一個最啱嘅audience 去 target 佢哋啦。咁從而令到你哋可能要使多咗 budget 喺你
平時達到嗰個ROAS 或者係嗰個 ROI 上面，你可能要用再多啲嘅 budget 咁樣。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對於我哋做一啲 personalize 嘅 marketing，以前可能我哋用啲 programmatic， 佢有好多 third party 嘅 data 可以幫我哋去做一啲 targeting， 可能今時今日遲啲就未必得啦咁樣。咁呢個對於其實我哋嘅 performance。online 嘅 performance 係會有影響嘅，咁呢個就係 first party cookies 同埋 third party 嘅 cookies， 佢有啲咩嘅分別啦？咁其實最主要嘅分別就係 first party 其實就係你哋自己本身 access 嚟嘅，喺你哋自己嘅 web server 嗰度。third party data 咧就喺人哋嗰個 third party 個server 嗰度，而本身如果你哋嗰個有一個 user consent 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用你嘅 first party data 可以做好多嘢，咁。係啦，咁我哋from 一個 research， 我哋可以睇得到，其實有好多嘅 marketers 咧，呢個係2022年喺 marketing chart 嘅 research 嚟嘅。咁其實喺third party data 佢之後會消失啦。咁其實多過48% 嘅 marketers 咧，其實係未 ready 去 adopt 呢一樣嘢。係啦，咁今日我哋會 go through 一個過程，就係點樣去用你 first party 嘅 data 去幫到你哋去做一啲 marketing 嘅 campaign。咁今日我哋喺 Google 呢度搞啦，咁其實 Google 咧已經有全副武裝，係從呢個 data 嘅 collection 啦，點樣 consolidate 你啲唔同嘅data 嘅 source 啦，同埋佢哋有啲 format 啊，跟住再做一啲 enrichment 啊、governance 啊，跟住我哋可以有一啲 analytics 或者呢個 ML 啊、machine learning 或者 AI 嘅 product 可以幫你去將啲audience 可能做 segmentation 或者係做 prediction、做 classification 咁樣，最後就亦都會有啲 tools 係啦，我哋有啲咁嘅 result 之後可以再做 visualization， 然後我哋有嗰啲做咗 prediction 嘅 result 之後咧，就可以做一啲 one-to-one 嘅customer 嘅marketing 啦，或者係可以 improve 你嗰個 web 或者係app 嘅experience 啦，可能係某幾個 step 佢 predict 到係會棘住咗，所以佢哋冇做到嗰個最後嘅 conversion 咁樣。咁當然啦，亦都可以 export 翻去Google 嘅 product 啦、Google Ads 啦、search 啊，或者係 programmatic DV360啊咁樣啦。咁而呢一個全副武裝咧，今日我哋就唔會有時間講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亦都抽咗一啲重點，一個 flow 係可以一個簡化嘅版本，今日係會由頭到尾咁樣 demo 俾大家睇嘅。咁首先就會從一開始啦，你點樣去收一個精準嘅 target 翻呢啲 data 翻嚟先啦，係啦，本身你啲 data 嘅 quality 好緊要。咁然之後你就要去儲嗰啲 data 啦，你儲喺邊度咧？其實 Google 已經有一啲 product 係 native 係 for GA4 去儲嘅。然後就係 machine learning 嘅部分啦，咁我哋同時陣間 Gerald 都會 demo 一下 machine learning 嘅部分。然後就係 visualization 啦，你點樣去將你本身嗰啲 data 去呈現翻一個可以幫助到你去做一個business decision 嘅informative 嘅樣啦。係啦，最後就係 activation 啦，咁你可以點樣去用啲 data 啦？好，咁講開收集 data 啦，亦都係有講 mobile app， 亦都好緊要啦。咁就不得不提 Google 嘅一個 product 就叫做 Firebase 啊。咁 Firebase 咧，其實就係 Google 喺2014年買嘅一個backend as a service 嘅一個 tools 嚟嘅。咁如果你哋本身公司有mobile app 嘅話咧，應該對 Firebase 就唔係好陌生。咁 Firebase 本身其實佢就好強大嘅。咁但係今日咧，我哋就未必會go through成個佢嘅 function。但係其中一部分咧，亦都係今日 GA4 嘅核心咧，亦都係佢 GA4 嘅靈魂所在咧，就係佢嘅 analytics 嘅部分。咁我哋以往其實係用開一個 section base， GA3 係用 section base 去收 data， 就係因為 Firebase analytics 嘅出現，咁所以咧就GA4 就 adapt 咗佢呢一個咁嘅 technology， 咁所以我哋先至會有今日嘅 GA4。係啦，咁呢個就有少少個 background 啦。咁以往嘅 analytics 咧，UA 啦，即係嚟緊新 set 嗰個analytics 嘅版本咧，咁其實佢就 based on page view 啦、section 啦咁去做嘅。咁而去進入 GA4 之前咧，其實就係一個過渡版本，就係UA 再加 Firebase。
跟住佢兩邊咁樣去收集 data， 一邊就係 events 加 parameters， 另外一邊就係 page view。而今時今日咧，其實 Firebase for Analytics 咧，其實已經可以將兩邊嘅 data 係駁落去 GA4 嗰度。咁換言之咧，喺一個 GA4 嘅 account 入邊咧，你可以同時睇得到 mobile 嘅 events 嘅 data， 亦都可以睇到你 website events 嘅 data。咁所以兩邊嘅 data 咧，我哋可以同時咁應用。咁以往咧要做咁樣嘅一個data streaming 嘅consolidation 咧，咁就比較困難啲嘅。咁而Firebase 佢個 UI 咧，其實亦都係GA4 亦都係參考咗 Firebase 嘅 Analytics 嘅 UI， 咁所以又見到好多 card 啊咁嗰啲咧，其實都係 from Firebase Analytics 嗰度嚟，係啦。咁介紹咗啲 tools 啦，咁其實我哋係咪就係裝咗 Firebase 或者係裝咗GA4 咧？咁其實我哋就已經完咗件事咧。咁其實就唔係嘅。咁我哋到底要喺我哋嘅 website 上面做啲乜嘢嘅 tagging 咧？我哋其實係要有一個準確嘅 tagging plan， 去話到俾一啲programmer 或者係一啲 technical 嘅同事知乜嘢 data 咧，其實係應該要收翻嚟。例如，譬如可能 website 嘅話咧，大家應該唔陌生啊，係有啲可能 button click 啦，或者係一啲registration 啊 conversion 啊，佢撳咗邊個掣，其實先至係嗰個 conversion 咧，佢撳咗邊一粒掣，佢應該要收啲乜嘢parameters 翻嚟去形容翻呢一個 event 啫。咁我哋as一個 marketer 嘅話咧，其實應該係有責任去話俾一啲 technical 嘅同事知，佢哋係應該係喺佢哋嗰個 app 或者喺個 website 嗰度落一啲乜嘢嘅 tag， 收一啲乜嘢嘅 events。然後嗰啲 events 有啲乜嘢嘅 parameters， 咁樣嘅話咧，我哋先至去到後邊會有足夠嘅 data 去做一啲 prediction 啊，或者係 analysis 啊，或者未去到 prediction 嘅時候，我哋會唔會睇得到呢一啲 information 咧？GA4 同埋 Firebase 咧，其實佢本身都有好多 default 嘅 events 係幫你去收一啲咁嘅 data， 咁但係佢唔會 cater 得到每一間公司佢哋自己本身佢嗰個 UI、UX 或者成個 flow 係點樣，佢嗰個 page 個每一頁點樣去啊咁樣，咁所以呢一啲如果我哋冇喺前期去做一啲咁樣嘅 tagging 嘅動作嘅話咧，咁我哋後邊就變相去做 analysis 或者去做一啲machine learning 嘅時候咧，我就冇咗呢啲重要嘅素材去做，咁所以 develop 一個 tagging plan 咧就係非常之緊要，咁所以係每一個你收data 嘅 property 啦，或者係都應該係要有一份嘅 tagging plan 喺度嘅。咁 once 你收咗你可能 develop 咗嗰個 tagging plan 啦，同埋同啲 technical 嘅同事一齊去傾完之後咧，咁我哋喺 Google Analytics 同埋喺 Firebase 嗰度咧，就會收得到呢啲 events， 同埋撳開呢啲 events 咧，亦都會見到佢啲 parameters 啊。咁有咗呢啲素材嘅時候咧，咁我哋其實亦都要揾個地方去 store， 係啦。咁頭先第一步啦，就係 collect data 啦。collect data 我哋就from Firebase 啦，同埋GA4 啦。咁然後配合個 tagging plan 去話俾嗰個系統知，我哋係話俾個 platform 知，我哋係要攞啲咩準確嘅 data 翻嚟。然後我哋就要揾個地方去儲佢，咁而 Google 就有一個 product 叫做 BigQuery 啦，咁 BigQuery 咧就係一個 data warehouse，咁其實佢就好強大嘅，咁我哋其實就可以將嗰個GA4 或者係 app 嘅 data 咧，咁就可以 export 翻去 BigQuery 嗰度儲低佢啦。咁所以頭先話14個月嗰個問題咧，喺 BigQuery 呢度就可以解決得到啦。咁可能呢度輕輕咁介紹下 BigQuery 先啦。BigQuery 咧其實佢就可以儲各式各樣嘅 data 喺度嘅，一啲structure 嘅 data、semi-structure 嘅 data 咁佢都可以儲得到啦。咁佢係一個 SQL-like 嘅language 嚟嘅，咁所以就變咗好多可能 IT 嘅朋友啊，咁佢唔需要再學另外一個 language， 佢用翻 SQL 就可以喺上面做佢嘅 query 嘅動作咁樣。咁然後佢亦都係
partner ecosystem 佢係好 friendly for 佢哋唔同嘅 business user 去用嘅，即係 even 係 marketer， 其實佢去上邊都可以去 export 一個 Excel 出嚟，咁去譬如可能一個一個 audience list 咁樣去 Excel 出嚟，係啦，咁去可能去做一啲EDM 又好，或者係去 upload 落去AdWords 或者係 programmatic 上面都可以嘅。咁然後我哋儲咗 data 啦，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一個 data visualization 啦。係啦，咁呢一個都係 Google 嘅 product 係叫做 Looker Studio 啦。咁呢一度咧就有一個少少嘅 demo 俾你哋可以望一望 Looker Studio。咁 Looker Studio 咧，或者我哋睇呢一個先啦。呢個應該係之後先再 show 俾大家睇，係一個 GA4 嘅 health track， 但係其實佢都係用 Looker Studio 度砌出嚟嘅。係啦，我哋本來咧就係想 show 一個demo 係睇佢嗰個喺呢一啲 data 嘅一啲，譬如可能係 app 上面嘅 data 係。係啦，原本其實可能想 show 一個，譬如可能呢一個conversion funnel、e-commerce 嘅 funnel 喺上面，你可以睇得到啦。因為可能一啲 C level 嘅同事，佢哋其實係想睇一啲 high level 啲嘅 data。咁佢登入去 GA4 嘅時候，或者係Firebase 嘅 analytics， 可能太多 noise，佢未必係可以cater 得到佢嘅需要嘅。咁佢會可能想睇翻一啲monthly 嘅 active user on 你個 app 啊，或者係 combine mobile 同埋呢個 app 嘅 data 兩邊一齊睇咁樣，或者係想分開睇翻咁樣，咁其實咧都可以做到嘅。咁佢本身就有好多唔同嘅connector 或者係native 已經可以 connect 到好多唔同嘅 data source 啦。咁頭先有講過 GA4 啦，或者係 BigQuery 啦。或者係其他譬如可能 Facebook 咁樣，佢都有一啲 connector 嘅，每時講咗隔離台啲名添。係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好用嘅 data visualization 嘅 tools 嚟嘅，係啦。咁所以喺頭先講嘅product 入邊啦，咁 Google 嘅 Firebase 去收集 data 啦，GA4 收集 data 啦，BigQuery 咧就係攞嚟 store 啲 data 啦。咁然後咧就會去到 Looker Studio 去做翻個 visualization 出嚟啦。咁變咗你哋第一身喺你哋手頭上收到嘅 data。去到儲，去到呈現，咁你哋就已經有一個方法可以去睇得翻啦。如果我哋唔去咁樣做嘅話咧，咁我哋就未必知道自己本身啲 data 到底嗰個數據係點啊，或者係唔同嘅 party 喺Data Studio 上面，佢亦都未必睇得到佢哋自己本身想睇嘅樣係點啊咁樣。咁跟住咧就去進入去第二個部分啦。第二個部分咧其實就係主要講呢個 GA4 嘅，係啦，因為 GA3就嚟緊會新 set 啦。咁阿 Freddy 特登拜託我哋就可能要講多少少 GA4 啦。咁 GA4 咧，應該咁講 ，GA3 咧佢喺7月1號就會停止收 data 啦。咁 Google 咧其實就 promise 咗至少就6個月咧都會 keep 住 GA3 嘅 data 嘅。係啦，咁但係之後佢可能就未必會儲啦，咁所以 GA3 嘅 data 其實可能都要 back up 翻嘅。咁如果大家係用緊GA360嘅話咧，咁佢其實就去到10月1號，咁佢先會新 set 嘅，咁就會遲少少嘅。咁點解要轉 GA4 咧？頭先有講過少少啦。咁其實主要咧，有兩個重大嘅因素嘅。一咧就係 data collection 上邊啦。咁以往嘅 GA3 嗰個 data collection 嗰個方法咧，咁其實可能就已經隨住科技嘅演變啦。咁可能已經滿足唔到今時今日，可能我哋要 track cross device，又要 app 又要 web 咁樣，咁就做唔到呢一樣嘢。咁另外咧就係一啲privacy 嘅 concern 啦，因為 cookiesness 嘅關係啦。呢度有個表咧，其實就係主要 compare 翻 GA4 同埋 UA 佢兩邊有啲咩主要嘅唔同。咁我都會趁
都會抽少少陣間會講深入啲嘅，因為其實有啲 matrix 咧，其實係可能個名係一樣，譬如可能 section 大家都係一樣，user 大家都係一樣，但係其實佢最嗰個 definition 嗰個收 data 翻嚟，可能你睇緊嘅都係 section，你睇緊嘅都係 user，但係背後可能有啲唔同。係啦，咁我會抽少少出嚟 go through 一下嘅。咁呢個表咧就未必會好 details 咁講啦。好，咁首先有啲乜嘢好唔一樣咧？譬如可能 section 啦，咁 section 以往咧其實就係30分鐘，佢就會inactive 噶啦。咁而家咧但係咧佢以往咧就會喺凌晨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 restart。咁喺 GA4 嗰度咧，佢就唔會 restart 啦。咁好重要咧，其實就係 user 啦。咁以往UA 咧，其實佢就係睇一個 client ID 啦，即係睇 cookies 嗰個即係個 user 啦，一個 cookies 即係個 user 啦。咁而 GA4 咧，其實佢去睇你係咪同一個 user 咧，佢有4方面去睇嘅。第一就係個 device ID 啦。咁你本身嗰個係用緊你部電話啦，你個 browser 啦，咁樣咁係一個 device ID 啦。另外就係如果你有得 login 嘅話咧，譬如可能有啲系統係譬如eShop 或者可能一啲 membership，你可以俾佢 login 嘅話咧，咁嗰度咧佢就會有一個 user ID。咁如果你擺埋個 user ID 落去咧，咁變咗 GA4 咧，佢就會知道原來你喺 mobile 度 login 或者喺 app 嗰度 login 都係同一個人啦。咁呢個都大家有得嘅 property 有得 login 嘅話咧，咁呢一個亦都可以俾 Google 去知道 GA4 去知道原來佢哋係同一個人嚟嘅。咁呢個亦都唔係好特別啦。咁比較特別咧，其實就係 Google Signal 啦。咁 Google Signal 咧就係你哋要開嘅，就係用翻 Google 嘅 login 嘅 data， 譬如可能你 login 咗去 Google 喺Chrome 嗰度，或者你Android 或者係可能你Gmail 咁樣，咁佢就會 identify 到原來你上 web 你上個 app 嗰度，原來其實你都係同一個人，但係呢個 setting 係你係要去撳開佢嘅。然後最後就係 modeling 啦。modeling 咧其實就係 Google 幫你去估到底其實佢哋係咪同一個人。咁佢就會 base on Google 嘅收到嘅 data 翻嚟啦。咁其實目前為止咧就應該係一啲 cookies 嘅 data，所以 that's why 而家 J3 就仲未新啫。咁亦都佢Chrome 亦都仲收緊 data 去到2024年。其實就我估計啦，可能成日都想完善呢一個 modeling， 係啦，佢估你其實係咪同一個人啦。咁呢度亦都有啲 setting 去俾你睇啦。咁如果你哋喺 GA4 上面做 setting 咧，你淨係得 device ID 咧，其實你係做唔到一個 cross device 嘅 identification 嘅，你係估唔到佢其實原來係同一個人嚟嘅，佢喺唔同嘅 device 嗰度去你哋個 去你哋 website 或者係 app。咁如果你有 user ID， 你就可以知道啦。你開咗 Google Signal 咧，佢亦都會去幫你估到。去幫你 identify 到，咁係 modeling 咧就可以幫你去估到咯。然後喺 GA4 上邊咧 ，Google Signal 係要我哋自己去 activate。咁所以即係如果你哋個 GA4 係未 activate 嘅話咧，咁可能你哋就要去呢度撳翻啦。咁佢唔係 default 有嘅，即係唔係 default 幫你開咗。咁而 modeling 亦都係啦。咁佢有兩個 mode 嘅，一個咧就係 blended 嘅 mode 啦，咁就係會連埋 modeling 嘅 data 去幫你去估佢係咪同一個人。咁而你淨係 observed 嘅話咧，咁其實就冇 modeling 喺一邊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要你哋去 check 翻你哋 GA 係咪有啲咁樣嘅 setting set 咗啦。好，咁然之後就係頭先有 mention 過啦，佢淨係俾我哋揀2個月或者係14個月嘅 data 嘅 retention period， 咁所以最長就係只能夠儲到14個月嘅 data。咁而14個月嘅 data 咧，我哋都係要揀先有嘅，所以佢一開始係 default 都係得2個月。咁所以如果你哋翻去睇一睇你哋 GA 係未揀到14個月嘅話咧，咁就要即係揀翻先啦。
咁轉咗唔同嘅GA3、GA4啦，咁其實我哋服務我哋啲客啦，我哋幫佢做 migration 啦，咁其實都見到其實係有啲even 佢哋嗰個matrix 個名係一樣，但係咧佢哋嗰啲 KPI 咧，嗰啲數字咧，其實個轉變都好大。咁不過呢個就係 case by case 嘅，咁就服務我哋啲客啦，喺 session duration 嗰度咧，佢哋咧喺 GA3用咗 GA4之後咧，嗰個 percentage 咧，佢就係 decrease 咗，可能超過50%，係啦。咁就因為佢啲計算方法唔一樣啦，因為佢呢一個 section 呢個 matrix 就 replace 咗 by 呢個 user engagement duration per section，係啦。咁 session duration 呢個 section 咧，用咗呢個新嘅 section 名之後咧，嗰個數字就跌咗好多啦。咁而 bounce rate 亦都係啦，咁 bounce rate 其實嗰個 definition 亦都係轉咗。咁以往咧就係你淨係睇咗一頁，跟住之後就彈走，就叫做一個 bounce 啦。咁而家咧其實佢就係唔同你啲 events 做一個 engagement 咧，就係一個 bounce 咯，係啦。咁所以其實就係個 definition 係唔一樣嘅。所以如果你淨係得個 website 得一頁嘅，好多係可能 campaign site 咁得 one page 嘅啫。咁以往可能 bounce rate 係100%，咁而家就唔係啦。而家你可能係有撳到佢啲submit button 啊，或者係一啲可能 pay video 嘅 button 啊，有做 engagement 嘅話咧，咁就都唔 count as 一個 bounce。咁而一個比較重要嘅咧，就係佢如果喺你嗰個website 嗰度咧，留超過10秒咧，其實都係當一個 engagement，咁所以你都會預計呢個 bounce rate 呢個數字咧，亦都係會 decrease 嘅。咁我哋喺我哋啲客度咧，就見到可能 around decrease 咗30% 度啦。咁而 user 上面咧 ，numbers of user 咁啊當然會跌啦，因為今時今日我哋可以做到 cross device 嘅 tracking， 知道係同一個人啦。以往就會有 duplication。原來 app 同埋 web 原來兩個係同一個人，以往係唔知，咁而家知道咗啦，咁所以就會有一個total user 可能會有個 decrease 咗啦，係啦，dedupe 咗之後咧，我哋見到就大概3至6% 左右。係啦，呢啲全部都係負數嘅。係啦，呢啲全部個 impact 都係負數，呢啲都係跌咗嘅，係啦。咁所以大家，譬如可能老闆問，咦點解啲 user number 跌咗嘅？轉咗 GA4 之後，咦個點解 session duration 又跌咗啊？咁樣，咁你就可以同佢講，喂，其實因為佢嗰個 definition 唔同咗啦，咁樣。好，咁頭先有講過啦，有好多咁樣嘅 definition 唔同咗啊，或者好多 configuration 其實要做嘅喎。咁其實大家係咪真係做咗咧？咁樣，咁我哋咧其實就整咗一個小工具啦，有個工具就去幫大家做一個 health check 嘅。咁係羅列咗一啲，譬如可能 general 嘅 configuration 有冇做到啦，有啲 custom 嘅 tracking 有冇做到啦 ，marketing channels 係咪真係做好啦？咁咧，其實你只要掃呢個 QR code 咧，其實就可以去，而你有嗰個 GA 嘅 access 咧，你哋就可以做一個好簡短版嘅 health check 啦。咁就會見到你揀翻你自己 property 啦。如果你真係做咗，就會係綠色；未做咧，就可能係黃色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哋自己 internal 做嘅一個工具咁樣，可以幫大家去，譬如可能亦都睇下有冇呢個 broken pages 啦，咁可能原來有啲 pages 係爛咗嘅咁樣，咁其實都可以睇得到。咁係咪即係全部綠色先係最健康？咁都唔係嘅，譬如可能你真係冇 e-commerce 嘅話，咁可能呢度都係會黃色。譬如可能你啲 custom events 嘅 tracking， 可能即係都係要配合翻你嘅需要。咁所以我哋都會有一個詳細版本嘅一個 customize 嘅 version 係 for 你哋嗰個 GA account 嘅 audit 嘅。咁呢一個都係我哋整咗出嚟嘅一個 tools 嚟嘅。咁呢一個會再tailor make 翻你自己本身嗰啲business objective 去再定翻到底其實你呢樣嘢係咪真係做得好咁樣？咁頭先有 mention 過一個 GA3 嘅
會新 set 啦。咁我哋其實咧都係有一個 internal 嘅 guideline 咧，係 for 大家for 我哋去幫啲 client 去做嘅時候咧，會做一啲migration 啊、backup 啊、best practice 啊咁樣啦。咁我哋就有寫咗一本80幾頁嘅 document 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睇下有啲咩 best practice 啊，有啲咩要做啊，咁亦都歡迎去揾我哋去傾一傾偈。咁我哋就可能都可以去 share 俾大家去望一望，咁睇下你哋係咪有啲 best practice 喺 set up 上邊其實係做好咗咁樣。好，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分享呢一個GA4 佢有啲咩唔同，大家可能係 set up 上邊啊，或者係config 上邊啊，或者係佢本身係咪真係 set 得啱？因為我哋本身如果你要做一啲advanced 少少嘅prediction 啊，或者係 machine learning，咁我哋前期整理資料係咪整理得好、收集得好，咁係好緊要嘅，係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前邊嘅分享啦，跟住咧我就會交個時間俾阿 Gerald 講一講，我哋喺收集到啱嘅資料，亦都儲咗喺啱嘅地方，我哋可以做到一啲一啲譬如可能 visualization 睇得到我哋收咗啲咩資料之後，咁我哋點樣去用 AI 去幫到我哋做 marketing？ 咁就將時間交俾阿 Gerald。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係第3個 session 嘅，但係 before 第3個 session 之前咧，咁我哋而家有個短嘅 break 咁樣俾大家休息一陣間。咁一陣間會 go through 一啲比較 technical 啲嘅部分嘅，咁會有一啲可能 machine learning 嘅 demo。From IDC 嘅 research 其實去到2025年，基本上會超過90% 嘅公司 application 都會擁抱 AI 嘅 technology。咁去到其實近期我諗一個好 popular 嘅 topic 就係大家都會去即係會講到一個 topic 就係 ChatGPT 啦。咁大家可能即使去到而家工作上面嘅層面都可能亦會用得到，或者係幫到平時嘅一啲action 咁樣。咁其實去到而家呢個狀態，其實我哋以前可能喺 marketing 嘅角度，咁點解我哋其實而家去做一啲即係叫做 advanced 嘅 marketing activation，咁 from data 去 driven 咧？其實可能我哋而家有幾個唔同嘅時代啦。去到以前嘅時代，可能我哋去想 target 我哋嘅顧客咁樣，其實我哋主要即係可能係 from 一啲即係廣告，但係我哋冇做一啲好精準嘅投放。咁我哋去到中期啦，其實我哋慢慢想去收窄我哋嘅範圍，去做一啲精準嘅營銷啦。咁我哋都想其實去做到就係想話喺呢個 right 嘅 moment 去揾到 right 嘅人去做你嘅廣告投放。咁其實而家去到現時咧，我哋覺得其實精準嘅投放都未必足夠。其實我哋想做到咧係一個叫做 predictive 嘅狀態。咁其實我哋 predictive 其實我哋第一件事，其實頭先我哋第一同第二個 session 都講關於 data 有關啦。其實我哋要做好一個 prediction 咧，其實 data 對我哋嚟講好重要，尤其是我哋去 train 一啲 model 去做我哋嘅 prediction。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個唔同嘅角度可以做嘅。咁我哋一陣間都會 go through 一下，其實有啲譬如唔同嘅 use case 咁樣 for 我哋即係唔同嘅 industry。咁但係而家我哋其實首要嘅即係角度就係，其實我哋可以想通過 AI 或者 machine learning 嘅角度，令到我哋真係知道我哋邊一啲客人喺一個 right 嘅 moment 有佢即係最當時最啱嘅需要，然後喺當時嘅時刻去俾一個即係我哋嘅廣告佢，或者喺唔同嘅 channel 去同佢哋做一啲 interaction。咁喺 marketing 嘅角度啦，我哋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objective 嘅。咁其實離不開其實有呢6個 objective 啦。譬如我哋想提升自己個 brand 嘅 awareness 啊，我哋可能係想可能喺 marketing 嘅角度，亦都想增加多啲 leads 啊，可能係一個 e-commerce 嘅 platform 嚟嘅，我哋又可能想增加多啲 online 嘅 sales。亦都如果係你可能係一個 game 或者係一個 mobile application 嚟嘅，其實其中一個角度就係話想點樣 drive 多啲 application 嘅 install 啊。咁去到如果係一個即係可能 online 同 offline 都有嘅一個 retail 嘅話，其實就會想點樣可以 draw 到一啲 offline 嘅 sales。咁其實呢啲 marketing 嘅 objective 其實係 map 緊落去一啲叫做 business 嘅 objective 度。其實頭先即係6個 point 去支撐嘅，其實終極嚟講其實都係想做到點樣可以 expand 大家嘅 market share。因為畢竟其實一個 enterprise 都係一個 business 啦。咁去到最後其實都會講翻
revenue 啊、profit 啊、market share 啊呢啲部分。咁其實我哋而家主要我哋見到嘅 objective 嚟講，喺 marketers 嘅角度會有呢啲咁樣嘅 common 嘅 use case 同埋一個願景。咁但係其實想做到頭先咁多嘅唔同嘅 area 咧，其實係有啲 challenge 嘅。咁我哋見到其實其中一個有3個唔同嘅 challenge 啦。咁其實第一個 challenge 其實就係啲 data 喺唔同嘅地方，佢哋各自都相對嚟講比較分散，咁令到其實你令到可以喺 from data 裏邊 draw 到 insight 嘅能力咧，相對嚟講比較低。咁呢個其實因為其實你要有一個好嘅 build 到一個好嘅 model， 做到一個完善嘅分析，其實都要唔同種類嘅 data 集合一齊啦。咁當然頭先我哋第一同第二個 session 想即係介紹嘅，其實就係可能係一啲 tracking， 即係包括 web 同埋 app tracking 嘅 data 嘅 first party data。咁但係其實我哋知道，其實在座各位咁多公司，其實都會其實有其他嘅 data， 例如其實可能如果你係一個 e-commerce 嘅 system 嘅話，可能你一啲真係個 transaction 嘅 data 啊，個 customer transaction 嘅 data 啦，customer relation 嘅 database 啦，或者有其他唔同種類嘅自己唔同 IT system 嘅 data， 其實佢哋都應該放喺同一個位去一次過去做一個分析，先至可以係即係可以俾得到 data 嚟講嘅最大效益。咁其實marketing 嚟講，其實都有其他 challenge 嘅，就係譬如你哋落廣告嗰陣時啊，都好容易俾人哋去問究竟即係個 ROI 係點樣咧？我哋點樣去再優化？我點樣再 optimize？ 其實係去做 advertising 嘅一個成本咧。咁呢個都會係我覺得係第二個即係 marketers 會面對嘅一啲 challenge。咁去到第3啦，其實我哋都想頭先都講啦，其實我哋以前做一啲叫做精準嘅營銷啦，其實而家再想做多啲 innovations， 其實就係想可以點樣可以好快叫做即容易啲嘅，可能我哋唔係講緊1年去做一個 project， 可能而家 let's say 係講緊以 weeks 或者 month 去計啦，去做嘅 ML 同AI 同 ML 嘅 project。去將你哋我哋頭先講嘅一啲 first party 嘅 data 去展現佢哋最大嘅威力咁樣。譬如我哋可以 understand 其實而家呢啲 customer 嘅一啲bounce rate 啊，亦都可以 predict 佢哋嘅 churn rate 同埋佢哋嘅 lifetime value 咁樣。咁呢啲都係比較而家面對嘅 challenge 嚟，究竟可以點樣好容易去做得到？咁我哋其實而家當頭先Lobo 之前都有講過啦，其實係 from Google 嘅層面，其實我哋而家有一個好完善嘅 data platform， 去一次過去做呢個嘅呢個叫做customer data platform 嘅角度。咁其實我哋包括咗其實點樣去 collect 同埋 transform 啲 data 啦，點樣儲住啲 data 啦，然後點樣去分析同埋 visualize 啲 data， 然後去到我哋第3步啦，點樣去真係將佢 activate 同埋係以 real time 嘅層面去 activate， 咁先可以即係完善咁樣即係展現佢哋個 data 嘅威力。咁 Google 其實係一個即係 unified 嘅 data platform， 我哋叫佢做 data cloud 啦。咁主要有4個部分。咁我哋其實頭先都有輕輕帶過，譬如下邊嘅 BI 嘅部分係一個 visualization 啦。咁其實而家即係我哋平時頭先都會做到嘅就係其實我哋用 Looker Studio 去做一啲 visualization， 去提供一啲即係 business 嘅 insight， 去做一啲 data driven 嘅 decision making。咁但係除咗頭先 BI 嘅部分咧，其實今天嚟講 Google Cloud 可以 provide 嘅其實唔止呢個部分嘅。咁除咗譬如左邊啦，我哋有 database 去當然可以儲住啲 data 啦。右邊亦都有頭先講嘅 data warehouse 去將唔同方面嘅 data 一次過集結起嚟。咁有 BI 嘅部分去幫你哋去 visualize， 去睇清楚 observe 自己而家嘅 data 嘅情況啦。咁去到上邊呢個部分就 machine learning 佢 AI， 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 toolset 一次過去幫你同一個 platform 上面做晒嘅。咁呢個相對嚟講比較 technical 少少嘅 architecture， 咁但係我因為今日可能主要大部分都係即係 marketing 嘅 marketers 嘅一啲受眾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未必真係會 deep dive 落去講即係每一個部分嘅architecture， 但係呢個係想俾大家一個即係叫做宏觀嘅角度睇，其實如果我哋今天 collect 嘅可能見到左邊其實都會係平時大家想用嘅 platform， 譬如 Salesforce 係可能係公司嘅 CRM 啦，可能我哋有 Google GA4 嘅 data 啦，可能有Google Ads 嘅 data 啦，咁可能有甚至有其他 public cloud 嘅 data， 可能因為你哋其他嘅 system 係 run on 其他譬如 let's say 其他 cloud 嘅 platform 咁樣，咁甚至其實有啲 offline 嘅 data report 啊，可能 from 一啲 batch job， 可能平時就咁喺 file 可能 folder 裏邊 copy 出嚟。
係啦，咁其實呢、個我哋嘅 marketing analytics 嘅 sample architecture 其實係想去面向晒咁多方面唔同嘅 data，然後去做一個分析。咁你見到其實有3個部分啦，左邊我哋就主要 collect。咁我哋基本上有晒所有嘅工具去做呢個 collect 嘅動作。咁中間一啲 transformation 啊、analyze 嘅動作，咁喺 Google 上面都有唔同嘅套件去做啦。咁我哋一陣間都會著墨多少少係 machine learning 嗰個部分。咁我哋會用到譬如 BigQuery ML 啊、Auto ML Tables 啊同 Vertex AI 嘅部分，咁去睇下點樣展示即係自己嘅 first party data 嘅一啲 insight。咁去到其實我哋做咗咁多嘢啦，我哋做咗啲 prediction， 其實去到最後我哋就想將佢 activate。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個 application 嘅層面，其實最後嘅 outcome 中間嗰一部分，最後嘅 outcome 咧，其實就會係可能係一個 customer list 嚟。咁變咗其實你哋可以將呢個 customer list 去再 integrate 其他唔同嘅 system， 例如其實可能簡單如 upload 上去即係 Google Ads 嘅一個 custom audience， 亦都可以幫到你哋去相對嚟講準確咁樣去 target 一啲，譬如我哋 analyze 到邊啲 churn rate 最高嘅客戶，咁嗰條 list 出嚟咧，其實已經係 down to 一個 individuals 嘅 list 嚟。咁呢個 list 其實你 upload 上去 with 佢嘅 user ID， 其實已經可以直接去做一個即係activation 嘅動作。咁當然啦，其他嘅 action 咧都可以再做，譬如喺 Looker 同 Looker Studio， 可能你哋要再做多少少嘅分析，可能係一啲 for 可能 senior level， 可能 for 一啲其他 BU 嘅一啲 dashboard 咁樣，令到佢哋可以去幫到佢哋唔同嘅 BU 啊、唔同 department 去做下一步嘅一啲 business decision 咁樣都可以。咁我哋今日咧會go through 一個好快咁 go through 一個可能係 churn prediction 嘅一個 use case 嘅。咁其實平時啊，我哋應該咁講，我哋一個 application 或者一個 e-commerce 咁樣，或者一個 mobile app， 其實我哋好緊張嘅就係究竟一個人登記咗之後，可能其實佢24個鐘頭裏邊有冇啲咩 action 咧？咁其實如果佢一個客戶其實佢登記咗一個 app， 登記咗去做咗你哋嘅叫做 customers， 但係其實佢冇去做其他嘅 engagement， 其實佢就會可能係一個潛在係一個佢想賣嘢，但係你哋 lost 咗嘅一個potential 嘅客戶。咁所以其實呢個 churn prediction 嘅 use case， 其實我哋好想即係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譬如我哋可以點樣做嘅 prediction 係我哋嘅 data source 咧係 Google Analytics 4嘅 data 嚟嘅。咁係原生其實 GA4 嘅 data 咧會喺 BigQuery 裏邊出現啦。咁我哋 from BigQuery 裏邊咧，首先我哋即係第一步 import 嘅 dataset 落去 BigQuery 咧，基本上其實頭先我哋第1、2個 session 咧都有講過一個integration 嘅。咁其實data 如果我哋已經喺 BigQuery 裏邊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直接 build 到一個 model 咧，係同埋去 evaluate 嗰個 model 嘅準程度。咁去到第3啦，我哋可以有一個 workflow 去 formalize， 其實去持續咁樣去做呢個 workflow， 令到可以不斷可以做一啲 prediction 啦。咁亦都可以不斷做一啲 tuning。咁去到其實咧，再下一步咧，其實我哋當然有一個新嘅一個 customer 嘅 action 或者 events， 我哋可以就用呢個 model 去 predict 一個 events， 嗰堆 events， 令到可以知道其實呢一堆可能24個鐘頭內入過嚟我哋個 app 裏邊登記過嘅人，咁究竟其實邊一堆人佢哋個 churn rate 係最高咧？邊啲係最低咧？咁其實我哋可能就想 target 中間呢啲可能相對嚟講搖擺不定嘅喎，可能個 probability 係0.4至到0.7啊，0係最低啦，1係最高。咁可能喺呢個區間裏邊嗰啲咧，其實呢啲中間嘅分子咧，可能對我哋嚟講，對我哋做下一步嘅 action 咧係最有意義嘅，因為其實我哋就最想將呢堆喺中間可能搖擺不定嘅人咧，令到佢哋可能去做第一個 conversion， 第一個 engagement 咁樣。咁我哋其實會 go through 一下呢個咁樣嘅 use case 嘅。咁呢度係一個叫做相對嚟講 technical 少少嘅 architecture 啦。咁我哋有3個部分，就係 collect、train 同埋 automate 同埋 activate 咁樣。咁頭先我哋都講到啦，其實去到最後其實有好多 imagination 可以做嘅，例如喺 business application 嘅層面，你可以做到一個1對1嘅 customer experience 啦。因為其實去到最後嘅 outcome 咧，係一個即係 down to user ID 嘅一個 list 嚟。咁變咗其實你可以做嘅嘢，譬如 let's say SMS 啊，傳統嘅即係一啲 EDM 嘅渠道啦，甚至可能你可以做一啲即係online 嘅渠道、web 嘅渠道，甚至係 mobile app 嘅一啲 push notification 都可以精準咁樣俾佢哋。
係啦，咁 BigQuery 裏邊咧，呢度會 technical 少少，但係我都可能簡單咁 go through 一下。其實今天嚟講，BigQuery 嘅 machine learning 咧，係好 powerful。基本上其實喺兩個 step 已經可以幾句嘅 SQL 嘅一個 command 已經可以幫你哋去 train 到一個 model， 亦都可以幫你哋即刻將呢個 model apply 喺你哋嘅 data 上邊。咁譬如我哋今天譬如 for trend prediction 啦，我哋主要係 classification 嚟嘅一個狀態，或者 regression 嘅狀態。咁 regression 嚟講，其實我哋就係會有一個最後嘅 outcome 就係一個 probability， 我哋會知道一個人其實佢有幾大嘅 probability 係會做某一類型嘅動作。咁我哋今日其實都會 go through 一下即係 regression 有關嘅一啲 model。咁我哋可能好快咁樣會 show 一 show， 其實真相嚟講啊，譬如 BigQuery 裏邊嘅一個 workbench 其實究竟係咩樣嘅？咁當然啦，其實今天嚟講啦 ，BigQuery 其實都係一個好易用嘅 machine learning 嘅工具嚟。咁其實相信其實如果一啲相對嚟講 technical 少少嘅 marketer 咧，都有機會可以即係好容易咁樣上手。咁當然啦，我哋見到其實 for 一個 enterprise 裏邊，通常即係 marketing team 同埋 IT team 都會通常一齊合作去做呢件事嘅。咁但係今天咧，我哋希望帶到俾大家嘅消息咧，就係其實好簡單。我哋 from GA4 嘅 data， 當你哋收集好頭先event 嘅數據，你哋嘅 tagging plan 做好，收到我哋應該要有嘅 data 咧，其實我哋由冇到有咧，可能只係半個鐘之內已經可以做得到。咁中間可能因為 train model 嘅動作可能會需時嘅，咁但係我哋嗰啲位我哋就 skip 咗。但係我就想帶俾大家聽，其實 high level 嚟講，我哋做緊啲乜嘢 step 咁樣，係啦，咁。我哋頭先 GA4 嘅 data 啦，我哋由一個set up 開始。咁當然啦，呢啲相對嚟講比較 technical 少少，係即係 Google Cloud 上邊嘅一啲 set up 嚟嘅。咁我哋其實呢啲 set up，假設我哋已經做好咗之後咧，其實我哋會見到我哋一啲sample 嘅 data set 會喺即係 BigQuery 裏邊。咁我哋今天做嘅 demo 咧，因為我哋即係personal information 嘅比較 sensitive 啦，我哋今天係會用到 Google 嘅一個 public data， 係一個 public data set 去展示我哋今天嘅一個 demo 嚟嘅。咁其實係一個 Firebase 嘅一個 GA4 上面嘅一個 data set 啦。咁其實我哋第一步咧去做準備嚟講，其實我哋想 analyze 一下overall 嘅 schema 究竟係啲咩樣。咁其實 GA4 嘅 data 咧，可能有一啲 marketers 會見過 raw 嘅樣，有啲冇嘅。咁今天都可以睇一下，其實我哋儲咗一啲叫做 event 嘅嘢，其實儲緊啲咩咧？其實就係儲緊我哋每一個喺一個 application 上邊 web 上面做緊嘅動作。咁其實你見到啦，其實譬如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event 嘅，譬如呢個 sample data 其實係講緊一個 game 嚟嘅。咁所以其實裏邊咧可能會有啲session 嘅 start 啊，我哋 start 咗一個叫即係有某一個 level 嘅一個 quick play 嘅動作啊，可能佢完咗一個叫做level 嘅一個 complete 嘅 event。咁呢啲 event 嘅 definition 咧，其實就係頭先我哋之前Lobo 講個 session，譬如 event tagging 嗰個動作幫到你哋去做嘅，或者你哋需要去做嘅就係 define 好呢啲 event。咁 define 咗呢啲 events， 其實幫到大家，其實就係去我哋做 dashboard 嗰陣時，其實可能你有一個 scenario 就係想 show 翻，其實係一個分路嚟嘅。可能 register 咗嘅人有幾多個人，可能跟住落嚟佢做咗下一步玩到第一個 level 嘅人有幾多個人，然後去到最後可能佢有做過 purchase 嘅，真係叫做俗稱可能課金咁樣啦，可能喺個 game 裏邊。咁其實個成個分路嗰個走勢係點樣，其實就好靠你哋個 event tagging 做得好唔好先可以有效咁樣 show 到出嚟。咁呢個係一個好快咁樣 show 到，其實GA4 裏邊嘅 event 嘅一啲 data 嚟嘅。咁我哋有咗 data 之後咧，其實我哋跟住落嚟就可以做一啲prepare 一個 training data 啦。咁我哋其實喺 BQ 上邊咧，其實command 其實相對嚟講係非常之簡單。咁我哋其實想 prepare 一個 training data， 其實我哋都會想混合其他嘅元素落去，例如其實嗰個demographic 嘅 data 啦，例如佢哋一啲 action 嘅 behavioral 嘅 data 啦。咁呢啲我哋係供給去點樣去 train 一個 model？ 咁你哋可以諗得到嘅就係，其實我哋train 一個 model， 其實我哋都俾啲原材料佢嘅。咁但係其實我哋今天咧未必知道真正邊一啲嘅 features 咧係同譬如頭先我哋想講 churn 呢樣嘢有關。咁但係唔緊要嘅，其實今天 Google 幫到大家嘅就係咧，我哋有啲自動嘅元素去幫大家揾一啲 features 出嚟，咁令到大家可以慳翻一啲時間啦，亦都未必真係需要有一個好深層次嘅 data science 嘅 level， 都可以做到一啲譬如 data 嘅 extraction 啊，做到成個 pipeline 嘅 generation。係啦，咁我哋
後邊咧，其實跟住落嚟嘅 step 咧，就會話其實要將頭先講嘅，譬如啲 geographic 啊嘅同埋 behavioral 嘅 data 咧，一次過 merge 埋一齊，去變做一個 result 咁樣。咁你可以見得到。係啦，咁我哋用咗我哋 define 咗一堆returning user 嘅一啲 churn rates 啦。我哋都計得到，其實本身一個 existing 嘅一個 train set 裏邊，佢哋嘅 churn rate 大概係幾多？咁我哋亦都係下一個 step 咧，就係 extract 一啲 demographic data 去每一個 user。咁如果 for demographic data，大家都可以好快睇下，其實我哋 extract 緊啲乜嘢咧？其實譬如from GA4 嘅 data，我哋 extract 譬如佢嘅 country 啊，佢哋嘅 operating system 啊，佢哋嘅 language 啊。咁但係今天其實你哋未必知道其實呢啲 attribute 究竟同我哋 predict 個 churn rate 有冇關，但係我哋都不妨可以做咗第一步先嘅，因為之後其實我哋 model 可以繼續去做一啲重新嘅一啲 tuning 啊，咁但係呢個係 serve as 一個即係 foundation 俾大家去做第一個 model 咁樣。咁第二步就係 behavioral 嘅 data 啦。咁 behavioral 嘅 data 咧喺 GA4 嘅 events 裏邊咧，我哋就 define 咗大概呢一堆嘅 events。呢堆係全部嘅 events 嚟嘅，咁變咗其實咧咁樣呢個 practice 就俾大家睇到其實譬如 tagging plan 裏邊 define 咗啲咩 events， 其實呢度咧呢個 SQL command 咧，其實變咗係可以一次過 show 晒唔同嘅 define 咗嘅 event， 咁變咗其實咧可以喺度梳理或者揀一啲其實大家可能第一 round 可能覺得同呢個 churn 嘅 prediction 有關嘅一啲 events 嘅 behavioral data， 咁我哋第一個 round 咧其實就揀咗呢一堆嘅 event type，譬如佢有冇 user 嘅 engagement 啦，佢有冇做到佢有冇 start 到一個 quick play 嘅動作啦，佢有冇 end 到啦，有冇 complete 到啦，佢有冇想 reset 呢個 quick play 啦，佢最後個 score 係幾多啦，咁係最後我哋有冇俾到啲 reward 佢啊，佢有冇 send 到去 challenge 俾一個朋友啊，或者佢有冇 take 其他嘅 step， 咁呢啲係一個叫做我哋好直觀咁樣第一步去估，其實我哋覺得呢堆 attribute 去對 train 個 model 有幫助嘅第一 round 嚟嘅。係啦，咁我哋就直接可以跟住落嚟咧，就 combine 頭先咁多款嘅 model 啦，咁多款嘅 data 啦，然後變咗即係一個大嘅 table 去送落去做一個 training。咁咧我哋頭先都講啦，其實ML 有好多唔同款嘅 model 嘅。咁今天 BigQuery 裏邊其實都已經 build in 有晒咁多款唔同種類嘅 model 俾你即刻去用。咁我哋今天嘅demo 咧係會用到 AutoML 嘅，咁 AutoML 嘅其實佢嘅 advantage 係相對嚟講佢係最高 performance 嘅其中一個 model 啦。咁佢嘅 mechanism 其實係 Google 嚟講咧，其實佢幫你試咗好多唔同嘅 combination of ML 嘅一啲 parameter， 亦都幫你做咗自動嘅 feature extraction。咁相對嚟講咧，佢嘅唔好處可能佢個 training 嘅 time 就相對比較長少少。咁今日呢個 model 其實之前我就做咗1個鐘嘅一個 model training 咁樣，咁今日嘅就做咗第一個 result， 係啦，咁呢度咧其實就 show 一 show 其實我哋 training 第一個 model 嗰個 AutoML 個 model 嘅一個 evaluation 啦，咁我哋見到其實嗰個精準度係大概係幾多啦 ，recall 可能係0.769咁樣 accuracy， 亦都有一個第一轉嘅一個叫 model 去做一個 prediction。咁我哋有咗一個 model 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知道可以做一個 model 嘅 prediction 啦。係啦，咁亦都其實可以將頭先成條 list 咧，export 去 BigQuery， 同埋可以咧就將佢擺落去我哋叫Google 嘅 Cloud Storage 嗰度，直接 export 一個叫 CSV 嘅 files 出嚟。咁呢個 CSV 嘅 file 其實係好幫助到大家去做個 activation 嗰個動作，因為其實最後即係 activation 嘅話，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動作啦。咁譬如其實我哋而家個 result 就係其實我哋而家有一個 user 嘅 list， 其實呢度咧，因為我哋冇一個真正嘅 user ID， 咁所以呢度咧係用一個叫做即係 pseudo ID 去一個即係匿名咗嘅 ID。咁但係 for 你哋咧，你哋做咗 tagging plan， 你哋去做個 event tracking 嗰陣時咧，應該嗰個 event 咧應該黐埋嗰個 user ID 落去嘅。咁變咗其實咧喺呢一個 demo 裏邊咧，應該有多一棟嘅資料就係個 user ID 嚟。咁呢個咧直接 export 咗之後咧，其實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即係頭先 export 出嚟嘅一個 file 啦。做完之後，咁呢個CSV file 咧，
sorry。係啦，咁 export 出嚟咧，其實嘅個 CSV file 咧，其實個 format 咧就係一個咁樣樣嘅 format 嚟嘅。誒誒，因為咧，我而家個 screen 咧，我未必 show 到另外一個 file。咁但係其實個 format 咧就同呢個一樣樣嘅一個 CSV 嘅 file。咁變咗，但係我哋係想 demo 到個 integration 就係咧，其實我哋直接喺 BigQuery 裏邊咧，其實我哋係會 export 咗一個 link 出嚟嘅。咁變咗，其實 for 可能我哋做咗一個automate 嘅一個 pipeline 啦。其實基本上我哋每一日都可以做新嘅 prediction。咁其實只要我哋，譬如呢個 file，我哋可能想 share 俾唔同 team 去做 activation 嘅動作嘅，咁可能佢好簡單，其實擺喺一個 file server，或者其實一個即係 web 嘅 URL，咁亦都可以好容易咁樣去俾唔同 share 俾唔同嘅 team 去做呢個下一步嘅分析嘅 result。咁其實我哋係直接喺一個即係 BigQuery 嘅 command 裏邊去做到呢個 export。係啦，咁後邊啦，其實我哋頭先都有即係講過，其實而家我哋就可能係個 sudo ID，咁但係其實咧 for 你哋咧，你哋可能有埋個 user ID 咧，你哋可以做嘅動作咧，就可以即係真正做到 activation 嗰個動作。好，咁頭先咧，其實我哋叫做好快咁樣 go through 咗一個叫做好 technical 嘅一個平時嘅 pipeline 啦。咁我哋其實係想俾一個 message 大家，其實今天嚟講咧，以 marketers 嘅角度嚟講，其實要做到data driven 嘅一個 decision，其實都唔係好難，亦都可以用到一啲 AI 或者 machine learning 嘅元素，咁甚至係去到一啲其實本身可能要一個 data science team 先做到嘅嘢咧，其實今天基本上可能你識一啲 SQL-like 嘅 language 啦，SQL 嘅 language 其實已經可以做到一啲好sophisticated 嘅一啲 model 去做幫你哋做 activation。咁今天其實我哋都會想 share 一個 roadmap，對大家嚟講啊，可能今天可能有人係用緊 GA4 或者未開始用 GA4，咁但係對大家嚟講，其實今天我哋都要係即係有一個叫做 marketing 嘅 data 嘅 foundation。今天你哋儲咗你哋嘅 first party 嘅 data， 咁其實咧主要其實有3個唔同嘅願景啦。第一個就係其實 marketing 嘅 insight 嚟嘅。咁 marketing 嘅 insight 其實譬如簡單如一個 visualization 啊，可能俾到大家自己做一啲簡單嘅 analytics。可能用到 Data Studio 去做一啲 visualization 嘅 BI 工具，令到你哋可以即係 optimize 譬如 marketing 嘅一啲 spend 啊，好清楚咁睇到你哋嘅 ROI 係點樣，令到你哋可以準確啲咁樣去 allocate 你哋嘅 budget。其實呢個係第一步嚟嘅。咁呢個第一步其實基本上你哋頭先如果即係我哋頭先 go through 過嘅一個第一同第二個步驟，你哋有你哋準確嘅 data， 你哋採集咗你哋嘅 GA4 嘅數據，你哋 integrate 咗落去 BigQuery 咧，其實你就已經成功咗第一步，可以好成功咁樣做到叫做 marketing 嘅 insight。咁第二步啦，其實我哋都想做 audience 嘅 segmentation 啊。咁頭先嘅 demo 咧，相對嚟講咧，其實係做緊譬如中間嘅 predict 嘅 behavior 嘅動作。咁其實呢個叫做audience 嘅 segmentation 嘅呢個 journey 嚟講咧，其實當你有咗 first party 嘅 data， 再嵌入埋頭先講過其實 third party 嘅 data 或者其他唔同 IT system 嘅 data、customer 嘅 data 咧，你哋會好有效咁樣可以做到，譬如 understand 你哋嘅 audience 啦，可以 predict 到頭先一啲 behavior， 可以 predict 到佢哋一個 lifetime 嘅 value 啊，甚至 predict 佢哋喺咩時間裏邊做咩 action 啊，咁呢啲都可以直接可以做得到 from 頭先 GA4 嘅 events 作為一個 core， 然後去再 merge 頭先譬如 behavioral 嘅 data 或者頭先其他嘅 data 去 build 一個厲害啲嘅 model。咁亦都去到最深嘅第3個層次啦嘅 maturity， 其實都可以做到一個最精準嘅 customer experience。例如就係去到今天嘅話，可以做到真係一個one to one 嘅即係一個 customer 嘅一個 one to one 嘅 marketing 啦，咁其實就係真係 understand 緊每一個人 individual 嘅一個佢哋嘅需求，然後可以 tailor made 佢哋嘅 experience。咁呢個其實我諗係每一個 marketer 都想終極做到嘅一個願景嚟嘅，就係真係
tailor-made 俾一個真係 customise 嘅 experience，你哋每一個客戶。咁今天其實如果你哋即係喺 GA4 嘅旅程裏邊已經開始咗咧，其實都會係一個好嘅 good start 去成功咁樣做咗呢個 marketing 嘅 journey。